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洞悉市場規律。先望個日圖先。咁就上集啦，就講咗話出咗大陰燭之後啦，就唔好諗住會連環大陰燭咁肥落去嘅。咁啊，先喺呢啲支持位留意下，睇下會唔會彈翻上去。因為好多時出完大陰燭之後呢，佢可能會係形成一個震盪先。咁之後就算要回得深嘅話呢，都可能係震完之後先至落嘅。咁跟住震完之後啦，即係佢呢一個位彈翻上去之後呢，咁啊上面呢啲阻力位啦都係要留意嘅。咁啊睇翻個1小時圖，咁價格翻嚟之前所講啦，都有兩支針啦，喺5100左緊呢個位，咁啊出現咗個動能跌翻落去啦。咁但係最後呢，因為佢呢段上升動能都勁嘅，咁啊佢踩翻個618呢一個發力位置呢，就繼續向上，再去多次呢一個5100嘅阻力位。咁但係上個禮拜三嘅尾盤時段啦，即係8點左緊，咁就喺呢一個前頂，你會見到呢度有個頂啦，呢度有紮頂啦，就做咗個洗倉嘅動作，然之後呢，就頂到呢一個5100呢一個位，跟住再跌翻落嚟。係啦，咁佢唔係一次過落嘅，佢嚟到跌穿咗呢一個上升結構之後呢，就形成咗一個三角形，跟住喺禮拜四嘅尾盤啦，就出現大動能向下。咁但係呢，佢跌翻落嚟之後呢，佢又喺呢一個升段嘅明顯支持位4900呢個位呢，就 block 住咗，佢就冇收穿呢一個位，反而喺呢一個位呢，就形成咗一個收窄三角，然後做咗一個假突破上翻去。咁之前講過啦，大動能下跌嘅話，如果你要向上試呢，就一係大力收復翻呢個跌段嘅大半，或者可能震盪完之後呢，有力向上破，咁啊向上試嘅，咁啊先當下跌嘅回調或者一個震盪底向上做住先嘅。咁而家呢，收市之前啦，而家現價5042啦，收市之前呢個價格啦，其實都已經收復翻呢一個跌段嘅大半㗎啦。咁所以而家其實咧個諗法咧就係佢夾咗喺呢一個5100呢一個位，嗱夾咗喺呢一個5100嘅位，同埋呢一個升段嘅支持位4900呢個位咧，就兩邊夾住咗，咁啊可能佢係會形成一個震盪範圍嘅。咁但係咧，你望翻佢個底部啦，小視圖嘅底部咧，你見到佢係向上咁樣推緊上嚟啦。咁其實佢係一個向上收窄緊嘅三角形。咁啊，一般呢啲情況咧就向上篤穿先嘅機會就較大嘅。咁但係你唔可以，因為佢一路未穿啦，咁你唔可以當佢一定會穿噶嘛。你只係估佢之後個傾向可能會向上升穿先，係啦。咁但係若果你向上試的話咧，佢而家個價格咧亦都好接近一啲明顯嘅阻力位。因為禮拜三佢做咗個收窄三角之後咧，就發力轟落嚟嘅。咁呢一個中線位5067係啦，都係一個明顯嘅阻力。咁同埋佢本身5100呢個位未穿啦，所以佢而家呢啲位咧，你向上試嘅話咧，其實就冇乜空間嘅。兼且你會見到1小時圖又好，或者15分鐘圖都好啦，你會見到佢而家向上呢段動能咧係咁樣窒住上嘅，冇乜力嘅。咁啊，隨時佢喺呢啲位咧，可能禮拜一啦開始嚟到呢啲位又跌翻落去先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而家你如果係操作嘅話啦，咁我會傾向喺呢啲高位啦範圍就等跌嘅嘢，睇下有冇啲上下突然間向下大力收翻穿個上升結構，咁啊向下試翻。咁啊當然係講緊分鐘圖啦，即係細圖向下試。咁啊或者價格可能真係落翻嚟呢啲低位嘅時候呢，咁啊睇下有冇反彈動能向上，咁啊向上試。咁啊先當呢一個範圍呢會做震盪先嘅，咁啊喺翻震盪頂或者震盪底嗰度部署會好啲。咁頭先所講啦，小時圖你會見到呢一個範圍向上咁樣推緊上去啦。咁若果下個禮拜最終佢係有力喺呢度升穿嘅話呢，咁啊睇下呢一個5100啦，到時會唔會係成為一個支持位？咁啊再如果呢度有力升穿的話呢，咁啊再望下一格，下一格就5240左緊呢一位，係啦。因為始終曾經咁大力跌過落嚟的話啦，就算價格升穿翻呢一個，你當618嘅範圍啦，一個明顯嘅阻力位啦，就算佢升穿咗啲範圍呢，上翻嚟呢個跌段嘅高位呢，你要向上試啦，都係用翻我之前講嘅方法啦。
1小時圖嘅明顯支持位，價格翻落去嘅話咧，就用分鐘圖睇下有冇短線向上嘅機會向上試，係啦，就唔好直接，譬如可能升穿咗呢一個5100之後啦，你見佢價格回落嚟咧，你直接咁樣試，係啦，咁樣試個風險就可能會比較大啲嘅，因為始終佢翻嚟呢個跌段高位咧，佢若果真係要行震盪嘅話咧，佢呢啲範圍其實你應該正常要等跌嘅嘢做嘅，係啦，你要向上試的話咧，你只可以即係我會傾向啦揾細圖去試咯，咁個風險就冇咁大，同埋你會容易啲可以拉到保本，係啦，因為佢價格如果翻落嚟1小時圖嘅支持位，就算佢最後唔係延續向上的話咧，佢都可能有機會彈翻高少少。咁你若嗰個止蝕本身係比較短的話啦，咁你拉保本嘅機會就較大。咁即係最緊要唔輸啊嘛。咁所以如果你向上試的話咧，真係升穿咗呢個位向上試的話咧，我會傾向係揾細圖。係啦，等細圖價格翻落去1小時圖支持位，然後用細圖等一啲反彈向上嘅嘢去試，咁會安全啲嘅。咁而家咧就等價格升到上嚟，睇下呢個三角嘅中線啦，5067呢個位，或者上翻嚟5100呢啲範圍咧，睇下有冇啲向下嘅嘢試住先。因為我會傾向喺呢度用震盪嚟看待個價格走勢先嘅短期。係啦，雖然而家呢度咁樣係推緊向上，係啦，咁但係佢呢啲位未穿的話咧，係啦，價格嚟到呢啲位，我都係會等向下嘅嘢試會好啲嘅。咁若果向上試的話咧，就一係有力收穿呢一個5100，然之後睇下會唔會成為一個支持位向上試，又或者等價格翻落嚟呢啲4900呢啲位，跟住等反彈向上嘅嘢。咁樣就會好啲。咁啊，今個禮拜就係咁多。咁啊，有啲乜嘢股票、期貨、指數想留意下個走勢嘅話咧，都可以喺同識市場規律嗰邊留言嘅。咁我抽翻，若果有啲價格去翻可能關鍵位啊，或者就嚟有機會嘅話咧，都會攞出嚟分享嘅。咁啊，嚟緊馬年啦，祝大家身體健康啦，心想事成啦。咁啊，炒嘢嘅話就旗開得勝啦。得心應手啦，咁啊有咩就下個禮拜再講啦，拜拜，多謝晒。